Hello， 大家好，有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嘢係乜嘢嚟嘅？Bandai嘅蒙面超人嗱，冇錯啦，就係一個櫻島1號啊！今次就係一個榮光之超和蒙面超人嘅版本嚟嘅，嗱叫做啦變相嘅再版啦，變咗呢個布嘅領巾啦。嗱咁啊啱晒我哋啲後追嘅朋友仔，嗱今次我呢盒咧就日版嚟嘅，嗱咁我見到呢個盒嘅後邊嗰度咧就可以做翻啲我哋好想做嘅嗰啲經典嘅 pose 啊，包括咧佢嘅招牌動作啊、飛踢啊、諸如此類變身動作，嗱咁就。嗱，以日版嚟講呢個價錢咧就一定會平過官方香港嘅零售建議價啦，咁就680蚊。咁我買日版咧就會平啲嘅。嗱，咁我說明書嗰度啦，就係亦都係話俾你聽啦，有啲咩特別咧，咁就係可以俾你換呢個頸部啦。嗱，咁我可以換翻啦，同之前一樣，可以換翻個膠製嘅又得，布製嘅亦得，同埋有對後備嘅天線啦，同埋啲替換嘅手型。嗱，配件咧就唔係好多，因為我哋超和嘅拉打咧大部分咧都用啲拳腳啊，咁就已經可以搞得掂啲壞人幹部，非常之強勁啊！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先咯。嗱，今次呢個榮光版本啦，最重要咧就係換咗呢個布嘅頸巾啦，同埋咧就可以俾我哋後追翻嘅。嗱，好老實地講句啦，我自己咧本身係最中意咧就係一個舊1號嘅經典嘅配色。嗱，櫻島1號唔係話唔中意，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可能咧佢會變咗咧太過黑色嘅頭盔咧，就唔係我自己最中意嘅味道。但係啦，之前咧就一直錯過咗啦，因為本身不是太愛嘅關係啦。咁但係咧之後咧而家就變相再版咧，又唔知點解咧又有衝動想買翻隻翻嚟儲下啦噃。好啦，嗱見到布頸巾咧係大家最中意嘅，咁就可以咧自己咧大力少少啦，去扭動下佢，或者我自己咧就會揸巢啲，咁我可以令到佢咧就會自然啲。而家咧太過新簇簇嘅關係啦。好，咁另外咧配飾方面，咁就係咧頭先講過呢個黑綠色嘅頭盔啦，黑色頭盔應該話，咁就墨綠色嘅嘴部啊、胸部啊、手套啊、腳套諸如此類。嗱，咁啊，因為我冇舊版本啦，我就對唔到佢嗰啲上色嘅差異。嗱，咁睇落去咧，嗰啲胸甲啦、上邊嗰啲邊緣位啦，咁同埋啲手套啊、手掌、手型嗰度咧，都有少少做啲邊緣嘅舊髮。嗱，咁啊睇落去都尚算係 OK 嘅。嗱，咁啊髮尾嗰度咧，亦都係咧隻頭盔後邊咧做翻有少少髮尾喺度。好，嗱咁就可以追翻呢隻拉打啦，覺得非常之開心嘅。咁呢可動方面咧，我唔特別測試佢啦，因為大家我諗啦都已經之前有買到嚟講咧，都會知道真骨嘅拉打可以活動能力嘅。嗱，咁啊替換部件嗰度咧就有一個頸部啦，可以俾你替換啦，可以換翻呢一個咧即係膠製嘅呢個嘅領巾嘅，分別咧就係兩個嘅形態，一個咧就係垂低少少嘅形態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以一個咧可以隨風飄逸啲嘅一個嘅擺俾你用嘅嗰個姿勢。好，嗱咁啊兩個嘅呢個嘅領巾。嗱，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啦，即係如果我哋唔好彩咧，即係跌斷咗或者唔見咗呢個觸鬚咧，咁就亦都有一對替換，希望大家唔好唔見佢啦。咁另外剩翻嘅就係啲手型啦，嗱包括咧而家拳頭嘅一對啦，一對平手啦，然之後就放鬆手啦，一對有對可以擺下 pose 嘅手型，咁同埋咧最後咧就係俾你揸武器啊，或者咧去揸呢一個車嘅一個嘅手型啦。嗱，咁除咗而家櫻島1號之外咧，揾埋咧之前嘅舊1號啦，咁加埋咧呢一個蒙面超人新1號嘅榮光版啊，咁同埋咧本鄉猛啊出嚟啊，咁齊排企啊，咁我好似仲爭隻肥1號咧，唔記得拎出嚟俾大家睇下。咁啊嗱，而家暫時嚟講咧，即係以經典嘅超和版本啦，已經齊晒喺度啊，即係個布頸巾嘅版本啦。嗱，咁我暫時都可以嗰一段內完結咗啊，非常之開心嘅。嗱，咁好啦，想同大家睇一睇啦，即係有啲人都會好好奇，喂，成日都話喂舊1號啦。即係同呢個櫻島1號啦，正常嚟講咧，係咪都係同一個帽，然之後即係改顏色嘅啫，即係冇啲誠意。嗱，咁好老實地講句，頭盔咧就一定係唔同嘅。嗱，因為咧舊1號咧就係因為本身隻真骨嚟講啦，做得我唔知係咪特登啦，定係有心定係無意。咁就係咧嗰個頭盔咧係個比例咧係大咗少少嘅。咁睇落去咧真係似係啲大頭仔咁樣嗰啲啦。咁另外咧胸甲啊，嗰啲腹肌啊，腰帶啊，就算啦係嗰套黑色嘅底衫啊，手套腳套都好啦，可以同大家講係完全係新規造型，咁啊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咁當然啦，有啲人就話唔使計較咁多啦，落去咪有1號。咁同埋咧，即係可能會見到大家好即係可能喺啲淘寶網啊，或者任何嘅網嗰度咧，買啲 KO 即係叫翻版啊。咁就係用咗某一隻咧去求其改啲顏色咁就算數。咁睇落去咧真係有啲奇離奇怪。咁大家即係如果貪平嚟講咧，即係不妨買嚟扭下 OK 嘅。咁但係如果真係着重嚟講咧，咁一定係成件事係錯㗎。你會見到連條腰帶咧，雖然顏色好近似，但係咧都係完全係唔同嘅帽嚟嘅。
噶。嗱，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幪面超人1號嚟講咧，咁雖然啊，即係大家可能賽嚟賽都儲咗好多個唔同嘅版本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因為係1號嘅關係啦，大家都好乖乖地點啊，俾錢啊，咁啊係好老老實實地就可以買佢翻嚟啦。好，嗱，今次嘅一個 Bandai 嘅真骨嘅1號啦，咁啊暫時嚟講咧都叫做可以齊晒。咁嗱，最重要就係希望咧，除咗呢個新旋風號，即係呢個榮光版出咗之外啦，咁嘅舊旋風號啊，同埋呢個旋風號改咧，都好希望佢會再出多一次即係適合翻呢個真骨嘅版本，可以俾大家坐下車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大家啲拉帶有時即係冇車坐咧，就可能會有啲失落啊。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好中意呢個 Bandai 嘅幪面超人真骨雕。今次咧就係個幪面超人1號，佢就係櫻島1號啦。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